其實冇嘢係萬能嘅，不過我哋仲有萬能 chord，有系統同方法去學習彈 chord，信心大啲。大家好，我係燃動音樂嘅 Tony Sir。萬能 chord 嘅方法咧，可以幫你咧簡單去學習。我哋今日咧試下用吉他咧做個例子。我哋彈 E major 嘅 key，通常咧彈 E major 吉他嘅歌咧，我哋就發現好多嘅 bar chord 啦。譬如話咧，呢首咧我哋就會見到係儘管我上面看見咧就有以下呢啲嘅 chord 嘅，咁有 E major 啦，有 B on D sharp 啦，有 C sharp minor 啦，A major 啦，B major 啦，同埋 G sharp major， 大部分都係bar chord。我哋試下咧，分享10個咧簡單都好聽嘅方法，甚至有啲一隻手指咧可以彈。好，第一個咧係善用佢嘅空弦。咁其實咧喺吉他線咧，我哋如果 tune 慣吉他咧，我哋知道咧第二同第一弦咧呢度咧，因為 B 同 E 咧其實就係 E major 嘅數同do，而12格咧亦都係一個嘅重複，所以咧同樣都係數do。好，於是乎咧，我哋可以試下咧揾出佢嘅do re mi fa sol la ti do 出嚟啊！倒數，或者第二弦。好，呢個數到去到第7格咧就係re sol。咁我哋可以試下咧do re mi sol，用呢個咧 T 嘅形狀咧去咧建構一啲嘅句子咧，做到一啲嘅短句。好，咁我試下咧用呢首歌咧俾大家聽一聽啊。咁咧，我呢度一口氣咧用咗3個技巧。咁呢個技巧咧，基本上頭先講咧，我哋善用數到，於是咧我哋有數到加埋頭先咧嗰個 T 嘅形狀咧。好，呢個度蘇咧爭2格嚇，非常之好用嘅。頭先咧，我哋12格嘅時候咧，去到最尾嘅時候咧，我俾咗一個咧12格嘅 harmonics 方法咧，係咧輕輕揩住條線。首先開頭練嘅時候咧，好似練咗少少咧，佢出唔到聲。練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輕輕當你彈嘅時候咧，放開手。如果放早咗嘅時候咧，就會彈到佢本身嘅空弦嘅聲啦；唔放嘅時候咧，就會彈到個 music 嘅聲啦。撳嘅時候咧就會係12格，咁所以咧我哋首先揩住佢，捉緊嗰個時間咧，隻手指拎開就會出到個 harmonics 嘅聲啦。第二線一樣可以咁做喎。好，第4個技巧咧，我哋係會咧 keep 住咧彈一個嘅1 chord。咁其實咧都係善用翻咧頭先咧呢個咧 open string 咧或者12格嘅位置。咁我哋用一個咧高音第一弦高音嘅。好，然後咧今次咧我哋由第3線開始咧去數佢嘅相距嘅8度，其實爭3格第9格，可以用咧第3線嚟揾出佢嘅do re fa。好，所以呢個方法咧，我哋咧基本上咧成個段落咧可以用一個1 chord 咧去 keep 住咧去彈。個咧落樓梯嘅 progression 咧係可以嘅。好，開始悶嘅時候咧，我哋試下咧就加入佢嘅 bass 去轉啦。咁佢落樓梯嘅做法，好，我哋咧因為去到咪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好難去到個尾音啦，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用個化音去到代替個E。好，睇下你示範啦。
我哋試下用 cable， 我哋今次咧夾 cable 2，跟住咧將佢轉到 D key。咁我哋咧都善用翻咧 D major 嘅數刀，用翻同樣嘅 open chord 嘅方法咧去彈出一曲第4弦，六曲係第2格第5弦，好4曲係第6弦嘅第3格，5曲係第5弦嘅空弦。跟住咧，我哋都可以咧試下咧用 cable 4咧用 C key 去彈。同樣我哋可以咧去嘗試咧去重複佢嘅一曲。你發現咧，我加埋第1弦咧撳第3格咧，呢個蘇音咧係會構成咗咧都係個 open chord 嘅聲音咧，其實好好聽嘅。某程度上咧 C major 咧應該係我哋更加得心應手添啦。好，同樣地咧，如果 C major 咧，我哋頭先有啲 riff 咧就會更容易彈啦。即係空弦啊，或者唔用 slide 嘅方法啦。因為咧第1弦嘅空弦就係咪，其實基本上咧只要你即係食指撳住第2弦嘅第1格，然後善用咧無名指嘅第3格蘇音咧，其實我都彈到出嚟啦。有需要嘅話咧，加埋呢個咧 slide 嘅效果。好，第8個，我哋咧同樣用 open chord 嘅概念，試下咧撳一個 E major， 第5弦嘅第7格係一個 E major。呢個嘅 shape 咧，其實同頭先咧我哋有講過咧，呢個爭3格咧，其實係異曲同工嘅。第3同第2咧係爭1格嘅，所以咧呢度爭3格。平時佢哋爭2格，就會構成一個咧數到嘅音啦。所以呢個咧係一個 E major， 冇咗3音嘅 E major。嗱，我哋可以照彈咧，用 open chord 概念彈出其他曲。呢個係 B on D sharp， 好 C sharp minor 嘅151加埋數到呢2音構成一個咧 C sharp minor 7， A chord 啦，同埋咧 D major。或者一個 B sus 4 chord 咯。好，最後2個方法啦。頭先有講過咧，一 chord 咧其實可以咧貫穿咧成個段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另外2個咧彈一曲嘅方法。咁咧第一個咧就係可以咧利用咧呢個 D 嘅翼狀，我哋彈2格就變咗 E chord 啦，有個 sus 4。其實咧係
以彈到咧成個落樓梯嘅 progression 嘅。好，另一個咧就係可以咧用呢個位置褪到呢度咧，其實已經變咗一個 B major， 因為呢個數到，今次係數 T， 尾數 T。不過咧，我哋如果將呢個咧 B major 嘅 chord 變做一個 sus4 嘅形狀咧，尾數對三音咧，其實咧就係1嘅 sus2 嘅 chord， 即係話咧係1 chord 嘅 sus2， 亦都可以咧係貫穿成個嘅段落。咁我哋做法通常咧就會係由低音去到高音啦，或者用 pick 彈啦。或者加2 fret 彈啦。好啦，一口氣分享咗10個唔同嘅少少方法咧，去將 E major 咁多 bar chord 嘅彈奏咧，將佢咧簡化成一啲一隻手指係兩隻手指啦，或者可以用一個 open chord 嘅聲音咧，令到佢更加好聽。可以試一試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咧，可以咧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咧，同埋你分享我哋嘅教學。好，我哋下次見。